好，大家好啊，咁樣係再次歡迎大家啦，咁樣，因為頭先有啲人一開始就冇喺度啦，咁樣有邊個係第一次嚟㗎？係咪第一次嚟啊？定係唔係第三次嚟？係啦，第三次。有冇人第一次嚟嘅？有，你第一次嚟咩？你翻嚟之後第一次嚟啫嘛？我冇嚟過 Y 學，好啊好啊，咁啊歡迎大家啦。咁我哋今日係 Revival Gathering 啦。咁其實同平時我哋 Y 學有少少唔同啦。平時我哋就係一個2個鐘頭嘅敬拜祈禱啦，咁樣。咁今日我哋會有message 嘅。咁啊小弟咧叫做 Terry 啊，咁啊大家好啊，咁樣。咁就今日咧就由小弟一夫當關嚟同大家分享，因為咧我哋其他所有嘅 core 咧病咗，有事，老婆有事就有老婆有事，所以咧就不過我都一早預備咗嘅咁樣。咁啊好係冇 PowerPoint喎，但係有個題目嘅，有冇人記得個題目係咩？上個禮拜有宣傳㗎，係冇人記得嘅，係咪啊？係個題目咧就叫做天機不可失啊！失咧係失去個失，即係不可以冇咁樣。知唔知咩係天機啊？大家冇人知，真係冇理由。Cindy 應該知啦，係嘛？我哋天呀，sorry， 佢答咗啦。天機不可泄漏，我哋有聽過嗬。即係咧，好似人哋啲人咧去有冇睇過啲無線嗰啲劇？可能大家唔睇無線啦，依家即係以前就睇無線咧，就話走去問姻緣啊，問即係嗰啲塔羅牌嗰啲啦。我好想知道咧，我今年升唔升到職啊？跟住咧嗰個叫咩？嗰個巫婆啊就會話天機不可泄漏，我唔可以話俾你聽。即係咩？即係話一個由上而嚟嘅心意咧，即係嗰啲神佛的心意咧，唔可以話俾你聽嘅咁樣。咁但係今日就唔係天機不可泄漏啊嘛，就係天機不可失，就係咩咧？我哋唔可以失去，我哋唔可以唔知道神嘅心意係乜嘢咁樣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會改咗呢個名嘅，因為改名嗰人今日唔喺度啦，係大 B 啦咁樣啦。好，我想問一個問題先嗱，呢個係耶穌101啊。我想問有邊個咧？你係有傳過福音嘅？舉手。好，大部分人都有啦。我喺教會教導有方啊，大家有冇聽過五色珠啊？有用過五色珠，有用過五色珠。咦，你哋都係用五色珠嘅？即係我未 out day 嘅，感謝主。我以前係用五色珠同福音橋咯，係咪都仲係用緊呢啲咁樣嘅嘢㗎？唔係嘅，你用咩㗎？生命重浸信會嘅係咩㗎？唔係嘅，用三福啊、四律啊咁樣嗰啲咯。咁樣我以前咧係用五色珠嘅。咁樣咧就如果有傳過福音咧，就係即係嗰個五色珠咧就有即係5隻色啦咁樣，跟住就有綠色啦，就代表神嘅創造啦。跟住咧黑色就係人犯咗罪啦。跟住咧紅色咧就係耶穌嘅寶血啊。白色咧就係即係寶血洗淨我哋啊。跟住之後咧就有2粒黃色嘅珠嘅，冇記錯應該係2粒黃色嘅珠係咪？定4粒啊 ？OK。大概啦，咁最終咧就係指向一樣嘢，就係咩咧？傳福音嘅時候，我哋話咧喂，信耶穌有咩好啊？有2樣好嘢噶嘛？知唔知係咩？有2樣好嘅嘢。Harold， 信耶穌有咩嘢好嘢啊？2樣。有咩着數？係有永生，哇正，真係太好啦！嗰邊係即係有，但係老姜啊，嗰邊係咁樣。好，另外一樣係咩啊？係同神恢復關係，但係嗰個我哋通常咧有個 term 嘅。最得勝入面係前面嗰格豐盛的生命，有冇聽過？即係有永生同豐盛嘅生命啦。咁通常有2個經文講嘅，第一個經文就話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啊。第二個經文咧就係話咧，我來是要叫人得生命，並且得的更豐盛。咁啊。更豐盛咧，其實係即係更即係有比較啦。咁係 from 咩 to 乜嘢咧？大家知唔知道？你估下嗰個比較係乜嘢？即係更加豐盛就有 A 同埋 B 比較。B 就係即係全新的生命啦，咁樣 A 就係舊噶啦。咁係 from 乜嘢 to 乜嘢啊？有冇諗過？即係成日都話咁，有冇咁問？有冇人覺得依家自己活得好豐盛先？又話係啊，正。仲有冇人或者邊個覺得自己活得唔豐盛啊？冇人敢舉手，我有咁，係真係啊！咁喂，後邊揾人同佢再入去傳多次福音先啦。咁，我覺得我自己其實係活得幾豐盛嘅。個豐盛唔係講緊咧，我好有錢啊！即係當然，其實我都唔抗拒有錢嘅主係啦 ，OK 嘅，主可以突然間俾啲錢我唔介意嘅。但係我覺得嗰種豐盛係咩咧？我覺得我依家每日都活得好有意義。
就係做 youth 嘅事工啦，敬拜事工。其實如果大家認識我係呢度嘅同工啦，咁我一個禮拜其實啱啱最近有數過啦，即係其實每個禮拜可能3至4 set 嘅敬拜喺度啦，跟住聽日又出隊去一啲教會服侍啊，禮拜5 Y 學啊，禮拜6 Y 學啊，即係我覺得自己係活喺一個好有意義的日子，我做到神俾我做嘅嘢，我好想做嘅嘢咁樣啦。咁所以即係唔係好有錢，即係呢種嘅豐盛咧，同咧世界講嘅豐盛其實係有少少唔同。頭先我話更豐盛，其實個比較嘅嗰個 from 乜嘢 to 咩，就係 from 一個世界的標準。由我哋出世嘅時候，呢個世界話俾我哋聽，咁樣係好㗎，你咧做醫生就啱啦，你阿爸做牙醫㗎嘛，你都做牙醫，咁樣你就賺到多啲錢啦。呢個世界就係就係話俾我哋聽，賺到錢啦，有名有利啦。但係當我哋信咗耶穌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由一個世界的 path 咧轉咗去神俾我哋嘅 path 啊。呢一個就係話我哋進入嗰個豐盛嘅生命。但係其實咧，你哋知唔知咧？呢一個 path 咧，神俾我哋嗰個 path 咧，唔係由我哋信耶穌嗰一刻開始先有嘅。意思係咩咧？意思係咧，其實我想有2個經文咧，我哋可以讀下嘅。詩篇139篇啦，有係咪有㗎？應該有喎。頭先唯一2個 PowerPoint。詩篇139篇13至到16節，我哋有冇一齊讀啊 ？Go， 係啦，拎機其實係因為可能係部電腦太叻嘅啫咁樣。咁不如我讀俾大家聽啦，好啊？就係有啦，哇真係好啦，唔該晒阿 Tim，因為佢喺後邊咧隔住，係有少少遠嘅。好，我哋一齊讀啊，好唔好？1、2、3，我的肺腑是你所造的。在地的深處被聯絡，那時我的形體並不向你人錯，我未成形的體質，你的眼早已看見了。你所定的日子，我尚未到一日，你都寫在你的冊上了。仲有一個經文嘅耶利米書1章5節 ，Go， 係啦，好啦，係真係叻機㗎。得啦，好，耶利米書1章5節，我未將你造在腹中，我已曉得你；你未出母胎，我已分別你為聖，我已派你作列國嘅先知。原來你知唔知咧？甚至乎喺我哋未出世之前啦，即係甚至乎喺個經文裏邊講話，我哋未被造之前，即係未有呢個精子同卵子結合啦，即係聖教101啦。之前神都已經有一個計劃喺我哋生命裏邊，係計劃咗我哋係點。你知唔知其實係我哋嘅神去做我哋嘅？即係你係一個點樣嘅人？你有啲咩嘅特質？你有啲咩嘅恩賜？你中意啲乜嘢？你能夠做啲乜嘢？全部都係神去精心去設計過嘅。我哋每一個人呢，其實嗰個神頭先聖經裏邊講嗰個冊呢，就係嗰個豐盛的計劃啦。同呢個世界講嘅係好唔同嘅喎，而你知唔知咧？如果當我哋係活喺呢一個計劃嘅裏邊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一種滿足嘅。呢個就係福音裏邊講嗰個豐盛的生命啦。其實聖經裏邊咧，我哋睇翻聖經裏邊好多嘅人物咧，其實你會發覺每個人咧都有一個呼召啊。佢哋咧有一個咧神俾你嘅任務嘅，佢哋有一個咧神咧設計佢哋咧嘅計劃嘅，即係好似睇下譬如話摩西啦，佢嘅命定，知摩西係做咩㗎？摩西係做咩㗎？好 ，Prayer Team， 摩西係做咩㗎？係咪係王子咁樣？但係佢神俾佢嘅任務係乜嘢啊？係啊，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啦。亞伯拉罕咧，亞伯拉罕嘅任務係咩啊？知唔知佢嘅命定係乜嘢啊？係咩好多聲音啊！係即係佢要建立多國啦，即係佢嘅後裔好似天上繁星一樣咁多啦。彼得咧，彼得係咩咧？係彼得係非拉鐵非嘅代表，係哇！係啊，我真係寫咗教會嘅磐石啦。保羅係做咩嘅咧？Mercy 啊 ，KFC 代表唔識外邦人嘅使徒。佢做外邦人使徒，咁耶穌嘅命定係做咩知啦啩？
耶穌上十字架咯。即係耶穌作為一個完全嘅人咧，亦都係完全嘅神咧，佢喺地上面咧都有佢嘅任務。一個咧由上天嗰個就係頭先我哋講嗰個題目就係一個天機啊，即係有一種嘅計劃喺我哋每個人嘅身上嘅。所以咧我會話就係，如果我哋揾到呢一個神俾我哋嘅命召，揾到神做我哋係點咧？其實我會覺得每日就會過得好精彩啦。因為神係會同我哋一齊噶。當我哋知道我哋嘅呼召係點嘅時候咧，你生活裏邊咧做每一個嘅決定都會唔同嘅。你去睇唔同，我呢度寫咗咩咧？係你嘅生活方式係做每一樣嘢個 priority 唔同啦。我哋對嗰啲事嘅睇法唔同啦。我哋對嗰啲事係會有唔同嘅反應啦。咁咧，我頭先就睇翻我個 schedule 咧，即係我老婆就 mark 咗每個月咧，譬如今個月係第3.9年結婚週年紀念咁樣咧。咁原來已經結咗婚接近4年啦。咁我諗翻4年前嘅我咧，其實同今日真係好唔同啊！可能有人你係呢3年先識我啦，其實4年前嘅我係好瘦嘅。4年前嘅我咧減咗25磅，係啦，奶爸你嗰時我好瘦啦，你可以證明啦，係咪？真係好瘦啊！依家佢哋睇見我啲相咧，話自己係我嚟。我講緊咩咧？就係原來4年前咧，我認定咗我呢個結婚嘅命定。我睇嘢嘅反應就唔同，其實最主要係因為件衫買細咗，因為諗住好睇啲啊嘛。原來我知道，我要着得起嗰件衫、嗰件禮服、嗰件 M 碼嘅，依係着 XL 㗎，大家睇得出啦。嗰陣係着 M 㗎。咁我嘅生活做嘅決定會點咧？我去到麥當勞門口睇唔到，去到 KFC 門口睇唔到。嗰次顛到係咩咧？就係一個禮拜有3日夜晚喎，我住粉嶺喎，踩單車去沙田喎。一個禮拜有3日啊，跟住食咩咧？好似牛咁咯，食菜咯，淨係食菜咯，跟住食埋晒啲好難食嘅雞胸肉咯，即係嗰啲，跟住買嗰啲代餐咧，即係你有冇試過買康寶萊嗰啲？有聽過啦，即係落啲粉，跟住又要熬啊，咁好似有啲士多啤梨味又好食啲咁樣，但係其實係好難食嘅。即係當我知道，咦，我嚟緊就係結婚啦。我要着得起嗰件衫，我成個生活嘅形態就改變咗啦。睇唔睇得出啊？就係如果當我哋知道神呼召我哋做啲咩嘅時候咧，你做嘅決定會唔同嘅喎。你點樣去用你嘅時間會唔同嘅喎。你點樣去面對身邊嘅朋友？可能如果你神 call 你係愛呢個城市嘅，當你又見到有一個乞衣喺度嘅時候，佢向你乞錢，可能你嘅反應係會唔同嘅喎。你明唔明我講緊乜嘢啊？所以咧，我想講就係咩咧？揾到呢一個嘅呼召咧係好重要啊！咁我今日咧想講一個聖經的人物啊。咁今日其實會短少少，因為小弟比較強係短講完之後，我想有個時間我哋可以一齊再敬拜。佢先敬拜好好，好感動啊！真係好欣慰啊咁樣。咁我想講一個人係咩咧？係基甸。知唔知基甸係咩時代嘅人啊？好，喂，掂啊！我仲諗住點名去後邊問添，係啊，喂，你係咩教會㗎？神召會嘅代表，係啊，士師嚟㗎，即係基甸係即係士師記入邊啦，第6章、第7章就係講佢啦。咁佢係一個士師啦。咁當時個時代背景咧，其實就係又係嗰啲啦，即係嗱，你有睇士師記咧，就知道好厭㗎。又係嗰啲以色列人咧，又即係遠離神啦，又犯罪啦，跟住又呼求啦，又救我啦，跟住救咗佢啦，救完佢之後又反叛啦，咁樣即係不停咁樣循環嘅。其實基甸就係喺一個即係一個咁樣嘅循環裏邊，即係開頭，即係個經文記到就開頭就咁啦。咁以色列人嗰時咧係俾咧米甸人去叫做咩咧？即係欺壓啊咁樣。咁欺壓到一個咩地步咧？就係話總之咧，佢哋殺完種，佢哋就去搞破壞㗎啦。總之破壞晒呢啲嘢。聖經裏邊形容係咩？就係話咧咩啊？以色列人當時咧係極度貧窮啊，係真係用貧窮呢一個字啊。咁咧當時咁以色列人又係哎呀真係好慘啊！主啊，你救我哋啦咁樣。咁耶和華説話咧就臨到以色列人就話：你哋唔好再拜巴力啦。咁佢咧就會興起一個人咧去救佢哋啊。呢個人咧就係基甸啦咁樣。咁當咧神去揾基甸嘅時候咧，佢係做緊乜嘢咧？咁聖經喺度講到咧就話基甸咧佢係一個唔識讀啊，酒榨係咪啊？榨酒榨裏邊咧去打麥啊。咁
就咁睇咩酒榨打物。酒榨咧，其實我哋可能有時候睇啲片都會見過嘅，就係咧有啲人咧即係有個桶啦咁樣啦，然後啲人就赤腳喺度踩啲葡萄啊，踩提子啊，係拎嚟咧踩完之後咧就可以釀酒嘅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本身打麥咧其實係唔應該係喺即係嗰個地方裏邊嘅。咁就係應該打麥咧有一個叫打麥場嘅，就係打麥就知唔知係咩？我以前去短宣嘅時候做過呢個步驟，好慘啊！嗰時咧嗰個有個姊妹即係受傷，跟住之後趕唔切收成咧，我哋成班弟兄就幫佢去收成啦。咁割咗嗰啲麥之後咧，就一條條噶嘛。咁就唔係就咁可以食噶嘛，咁就要經過一個係你喺度揈佢，咁佢就會一粒揈晒出嚟咧，咁嗰啲草就唔要啦咁樣。咁 suppose 係一個好空曠嘅地方去做啊，咁但係好空曠嘅地方會發生咩事咧？喂，就俾啲米甸人欺壓啦，即係一見到你喺度揈，佢就走嚟揾條邊揈你啦。所以其實講緊係咩咧？就係喂，原來咧，因為嗰個哇又抽筋啦。冇做熱身啊！就係酒榨咧，有時候係可以喺屋企裏邊去做到嗰樣嘢。係講緊咩咧？因為聖經其實有講嘅，就話怕啲米甸人啊，所以咧就匿埋咧去好驚咁樣咧去打麥啊。咁跟住咧，耶和華啦去到揾基甸嘅時候，第一句佢講咩？佢就話睇清楚先，好緊要啊呢句説話。大能嘅勇士啊，耶和華與你同在。OK， 大能勇士啊，耶和華與你同在。喂，俾着你聽到呢句説話，你會點樣咧？即係已經好兜踎噶啦，哎呀！即係譬如你想像下啦，考試又唔合格啦，跟住咧又唔見咗銀包啦，跟住咧又趕唔到班巴士啦，然後神就話：大能勇士耶和華同你同在啊！唉，跟住就係啦，好似串我咁樣啦，咁樣。跟住基甸就話：係啦，如果你同我同在嘅話，我哋就唔使咁兜踎啦。你又話帶我哋出埃及啊？嗱，呢啲係即係 Terry 嘅想像嚟啊，即係變咗異端，應該就唔會變異端嘅，我都係加啲情感落去讀啫。即係，你又話帶我哋出埃及嘅神啦，即係點啊？你依家咧就丟棄我哋啦，將我哋交喺米甸人嘅手啦。跟住耶和華咧，哇！我咧要靠著你呢個能力咧，將以色列人咧由米甸人嘅手裏邊去拯救出嚟。我差遣你喎。跟住咧，基甸做咗一樣嘢嘅，就係咧話：你喺度等等先，等一等，我去攞啲祭物翻嚟。其實都好好笑嘅，就係等一等，我去攞啲嘢祭物翻嚟，跟住係獻俾佢啦，咁樣俾啲祭物你咁樣。咁咧，聖經講到咧就係話有個火，係咪有火咧？死啦，冇 mark 到呢個添，當係先啦，大家睇翻聖經啦。有個火燒咗嗰啲祭物，即刻冇咗就一定係㗎啦。係咪火我唔記得 ？OK。即係咩咧？即係咧，以前我哋住屋村啊，即係你哋好細個啦咁樣啦，你哋可能冇唔知有冇見過咧？拜神啊，劏雞還神有冇？拜神有冇見過啊？第二日咧隻雞會冇咗啊嘛，就唔係隻神食咗啦，梗係細佬食咗咁樣啦。佢就唔係喎，佢係喂隻雞喺你面前突然間消失喎，跟住佢個反應係咩？就話大鑊啦 ！Oh my god！原來你係堅嘅。原來你係堅嘅，咁我就信你啦。你俾即係我就信你啦。跟住咧，第一個俾基甸嘅任務係乜嘢咧？就叫佢拆偶像啊！就係話耶和華夜晚咧就去到啦，就話咧攞你父親嘅牛嚟，就係嗰隻7歲，好 detail 7歲嘅第二隻牛，然後咧去拆毀你阿爸咧為巴力築嗰個壇，然後咧將壇隔離嗰個木偶就劈咗佢。咁劈咗佢之後點咧？就為神起一座壇啦。咁就將嗰隻第二隻7歲的牛獻為燔祭，同埋將劈落嚟嗰個木偶咧就拎嚟去燒。即係點解係即係第二隻7歲的牛咧？原來係話當時咧拜巴力咧就係咁樣嘅，即係就係用嗰隻牛咯。即係直情係要哇！我要拆晒你個壇，我就要用嗰隻牛，你獻燔祭獻俾我啦。嗰個木偶咧，我睇即係都係揾資料嘅啫。嗱，網上講啊，大家其實 Google 都好方便嘅。依家就係話咧係巴力個老婆嚟嘅嗰個雕像啊，即係嗰個木偶就係雕咗佢嗰個老婆嘅樣，即係成個祭壇拆晒，成個祭壇拆晒。諗下喎，喺佢同耶和華，即係喺嗰隻雞消失之前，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咧？基甸佢係只係一個匿埋喺一個酒榨度，好驚被米甸人見到喺度打麥的人。
然後咧，佢同神有一個相遇之後，神去 call out 佢係一個點樣嘅人？大能嘅勇士，成個人改變咗。佢可以去走去拆咗，仲要係佢阿爸嘅添，嗰個咁樣嘅拆阿爸祠堂咁樣，好誇張。唔同咗。如果依家我哋同神有一個相遇，我唔知大家屋企會唔會有拜偶像嘅，即係你突然間有感動要打爛個觀音啊咁樣嗰啲咧。嗱，呢單嘢同係神嘅啫，唔關我事咁樣。OK， 完全改變咗。呢個係第一件事。第二件事發生係咩事咧？就係即係經歷完呢個拆偶像的事件咧，其實佢有個朵嘅，我又唔記得咗 mark 低啦。總之就係話佢與巴力爭戰啊，拆咗巴力個壇咧，容許巴力同佢爭戰啦。大概係有個名號勁咗，係咪啊？喂，勁喎！非拉鐵非代表，你哋係非拉鐵非代表係咪啊？係啊。就係話容許用巴力為佢爭戰，佢冇死到不特止，跟住之後仲生勾勾添，變咗一個名人啊！然後米甸人咧就即係招聚側邊嘅人咧攻打以色列人咧。第二件事就發生啦，咁佢要帶領住以色列人咧去打喎。咁啊又係耶和華又揾佢啦，就話喂，你咧帶啲人咧去打啦。佢又去求神咧俾一個印證，佢就話如果你真係叫我去帶大家去打咧，俾一個 sign， 俾一個 sign， 大家明我？俾一個啟示係啊，俾一個標記，我睇到就係咩咧？如果真係嘅話，第二日朝頭早，成笪地濕嘅，唔係 sorry 調轉，成笪地唔濕，淨係啲羊毛濕咁樣。佢話好啦，就俾呢個印證咧。第二朝咁炸啲羊毛啦，真係羊毛出水喎。跟住都唔夠，喂！如果你真係叫我去帶領以色列人去打米甸人，就叫啲羊毛唔濕，側邊嗰啲濕。好啦，第二日佢真係喎，跟住佢就去帶領以色列人咧去打呢場仗啦。咁嗰時咧講到咧，其實 call 咗幾多人咧 ？call 咗32,000人 ，call 咗32,000人去打。知唔知對手有幾多人啊？有冇人估下？估下對手嘅，估咗估都冇人敢估。好辛苦啊！10萬咩？多啲。小江，估下有幾多？50萬又太多，睇下先，我除一齊先。其實係有13,500,000人，13,500,000人，即係除一除條數咧，32,000人。咁啊，每人都係一抽四啫，都係打4個啫。喂，都好似幾勁啊咁樣啦。咁佢已經 call 晒大家去㗎啦。然後咧，喂，神又有一個啟示嚟話，喂，32,000人都太多啊！32,000人都太多，就話 cut 一啲啦。咁基甸就話啦，好啦，如果淆底嘅可以走啦。知唔知淆底係咩意思啊？驚啦，淆底可以走啦。我驚係我驚已經係 generation game 啊！依家我真係好驚啊！32,000人裏邊有22,000人係走咗嘅。咁啊，最後剩翻1萬人啦，即係13,500,000 1萬人，即係1打13啫，都 OK 啦，有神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都未夠。咁啊點咧？哇！呢鋪真係勁啊！神要拍戰狼300啊！喺呢1萬人裏邊，用一個方法就係話，用飲水嘅方法啦。咁上網睇咗好多資料就話，其實可能係話覺得嗰啲人警惕啲啊，有啲人就話嗰啲人驚啲啊咁樣。whatever， 總之最終剩翻300個。呢鋪真係戰狼300，即係一抽唔知幾多個啊！跟住咧。淆底喎，基甸都真係，然後神有一個啟示俾佢就話你咧帶埋你個僕人去個營地嗰度，你會聽到啲人發夢，夢見啲乜嘢 ，OK， 同埋會聽到啲人點樣解夢嘅。咁佢就去到佢個營地度啦，跟住就即係聖經記載就聽到咧，哇！有個人就我琴晚發夢啊，我夢見有個大麥餅碌下，咁樣就碌咗入去米甸人嘅營度，跟住就。好似係砸死佢哋啊 whatever， 佢哋大概係咁樣啦。跟住咧，隔離嗰個人就話：呢一個夢係有個意思啊，就係要藉住基甸帶領我哋去殺晒啲米甸人咁樣。咁又有一個咁樣嘅啟示之後咧，基甸咧充滿住信心，就帶住佢嘅戰狼300就走去殺咗殺咗12萬人，剩翻15,000。我冇記錯應該係咁樣。你睇喺度咧？佢嗰個嘅轉變，同埋咧神一步一步去啟示佢嘅計劃，
然後佢一步一步按住基甸佢嘅需要去同佢去相遇。其實喺我哋嘅生命裏邊都係咁樣嘅，即係基甸咧，佢係本身由一個好驚嘅人，佢匿埋嘅人，到神用佢要拆祭壇，到神用佢要去招聚一班人，到神用佢係戰狼300咁樣殺咗好多人，係有一個嘅進程嘅。每一次當我哋同神相遇咧，都會叫我哋去行前一步。當我哋明白神對我哋嘅呼召，有呢啲嘅 encounter 嘅時候咧，你嘅生命都會唔同咯。我記得咧，當我細個嘅時候啦，我細個咧係諗住做一個社工嘅嚇，從來冇諗過全職服侍，因為當然因為嗰時未信耶穌。咁點解會想做一個社工咧？細個嘅時候咧，中一啦，我係好中意唱歌嘅咁樣。咁嗰時未變聲咧，就中意用女聲去唱歌嘅，就參加歌唱比賽啦。就嗱，你哋唔識噶啦，容祖兒識唔識啊？你下一個世代噶嘛，係嘛？容祖兒嘅逃避，你有冇聽過啊？冇聽過啦，係啦，有聽過嗰啲就同一個世代啦。我用一個咁樣嘅聲音、女聲去逃避你，卻又期待我可跟你做情人。於是者俾同學排斥喎，好慘啊！就係咧，每日即係學校又係啲新學校啊，全部都係啲黑社會，即係啲同學全部黑社會。個手咧俾人打到瘀晒啦，係淨係一邊嘅啫，唔知點解淨係打一邊，打兩邊都舒服啲。跟住咧，我哋食飯。有餐具有濕紙巾㗎嘛，咁即係我哋一定要訂飯個學校，咁啲同學會點將個濕紙巾喺上面扭泡咯，咁啲泡就會滴落個飯度，我就會食唔到咯。咁跟住之後嗰次好嬲啊，諗住一個飯就掟埋佢嗰度啦，結果冇咁做，就將個飯一嘢掟落去張台度，結果就自己成身都係飯啦咁樣。咁經歷完呢啲嘢之後咧，喺中一嗰個嘅暑假咧，我認識咗即係一個社工，其實係我啟蒙老師嚟，佢係信耶穌嘅，不過佢非常之專業，喺嗰個過程佢係冇同我傳福音，但係我哋知佢信耶穌啊，有時候好即係好大件事嘅時候會為我哋祈禱啊，改變咗我生命咧，跟住我就覺得我要做一個社工咁樣，我做一個社工，咁一直如是者就努力啦，咁但係又讀唔到書啦，走去讀副學士啦。嗰時我哋冇咁多有牌的社工㗎，我先讀一個叫做社會福利嘅課程咁樣，咁讀完即係都即係唔知做咩，咁一直都覺得咧自己係要做社工嘅。咁直到有一個嘅經歷係咩咧？就係以前咧IM 啦會搞一啲嘅逢禮拜5晚又係搞一啲嘅聚會嘅，咁喺佐敦，咁就自己供上去啦。咁啊突然間咧，即係敬拜完即係 altar call 之後咧，咁啊馬媽媽啦、馬師母啦就走出嚟就話：我覺得咧依家咧神要興起咧一啲嘅全時間嘅敬拜者，係全時係特別係音樂敬拜嘅。跟住之後，我突然間腦裏邊咧就見到一個圖畫喎，就係自己咧即係夜裏就喺一個台上邊咧自己彈吉他去敬拜。咁跟住咧我就走出去回應啦，就話：我係啊，我要做啊咁。從嗰一刻開始咧，我嗰個 path 咧就轉咗啦。以前咧，我覺得咧係一定要我用社工呢個身份，我先可以做到年青人嘅工作嘅。但係其實當時都好熱心愛主嘅啫。咁亦都覺得唔知點解，即係社工一定有個專業，唔可以傳福音啊，唔可以帶啲人返教會啊。有一個咁樣嘅誤解啦，所以一直都好 confuse。究竟我係咪真係要做一個社工？但係我又好熱愛年青人，我又好熱愛嗰啲俾人打咧、俾人扭抱嗰啲、俾人欺凌嗰啲人。然後當呢個啟示嚟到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好主。我要改變我自己啦！我要轉線去做咩咧？我要做一個音樂敬拜的人。其實音樂敬拜嘅人咪歪學咁樣咯。其實當時就未知道歪學，我就知道我用音樂去服侍。咁我就開始繼續努力去練吉他啦，儲錢買吉他啦，跟住開始好多音樂的服侍。咁又行到一個位咧，10年前啦，其實都年紀都大啦，去咗 I 學啦。有一個人咧為我去 prophesy 發預言喎，咁就咁樣嘅。但係好星，你起身幫一幫我。咁啊，你係我啦，咁樣我就係嗰個啦。咁啊就即係排隊噶嘛。咁啊，祝福你。跟住到我啦，一搭住我就 music。多謝你。係啊，話我會用音樂服侍神，話我會fathering 一班咧敬拜者。哇！突然間，咦？原來唔係淨係被欺凌的年青人啊，即係一啲敬拜者啊，係一啲年青的敬拜者。我個命定又行前咗一步。咁
咁我又繼續去預備自己啊，讀 IM 嗰啲 OTI 啊咁樣。其實如是者咧，呢一啲嘅經歷咧，經歷咗3-4次。咁我嘅命定一步一步向前行。我有印象最後一次咧，都幾年前就係咩？我睇見一個異象咧，就係我變成咗一條樓梯，然後咧好多年青人踩住我走上去敬拜嘅台上面去敬拜神啦咁。成個人嘅生活唔同咗啊！全職服侍嗰時自籌薪金，其實都幾困難。我想講嘅係咩呢？就係當你知道創造我哋嘅神對我哋係有一個計劃，而嗰個計劃係正嘅時候呢，你領受到呢個呢，你就會改變你嘅生活啦。可能你會好熱愛睇聖經啦。可能你會好熱愛祈禱啦，可能你會去 Bethel 讀書啦，可能你會去 I 學啦，去唔知任何地方咧。為嘅係咩咧？為嘅咧係咧叫到我哋可以咧彰顯神自己榮耀，為到咧係咧我哋可以成為世上嘅光，為嘅咧係叫到我哋咧可以叫到神嘅國去推進。呢一個對我哋嚟講好關鍵嘅。聖經裏邊講咧，如果冇呢一個異象，我哋冇領受到呢個呼召，我哋會變成一個點樣的人呢？箴言裏邊咁樣講就係話，沒有異象，民就放肆啦。咁啊，好似話英文咧就唔係單係解放肆啦，滅亡啦就係解會死喎。咁即係我哋就唔好去到咁盡啦，放肆先啦。放肆會點咧？哇！每日唔知做啲乜嘢啊！好冇方向啊！生命有咩意義呢？知唔知點解咁多人呢？佢跳樓啊？其實近呢半年呢，真係好多啊！因為其實根本都睇唔到一個嘅盼望，因為根本都睇唔到一個嘅意義。究竟喂，我咁辛苦做咩啫？面對住呢個填鴨式的教育又做唔到，就算做到，未來都唔知有咩好，又好似香港經濟又差。又買唔到樓啦，我都買唔到樓，仲有咩意義呢？豐盛嘅生命係講緊我哋明白神對我哋嘅呼召，呢個就係嗰個意義。所以咧呢一個嘅 encounter 咧好重要。咁我想敬拜隊我哋預備啦。我想咧我哋有一個時間咧，我哋不如再用願盡我一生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咯，好啦。我哋再用願盡我一生咧，去有一個敬拜時間咧。然後我想中間咧，我哋有一個時間咧，我哋兩個去祈禱，為到對方咧，我哋要明白神喺我哋生命裏邊嘅心意係啲乜嘢。我哋要明白咧，嗰個創造我哋嘅主，究竟佢擺我哋喺一個咩位咧？我哋點樣可以為佢去作鹽作光咧？我哋點樣可以祝福到呢個世界咧？好唔好啊？我哋有一個祈禱，跟住我哋用呢首歌去敬拜主。我求你咧，同我哋有一個神聖嘅相遇啊！主，我求你啟示你自己嘅計劃。主啊，俾我哋睇下嗰個嘅書卷，俾我哋睇下究竟我哋嘅未來係要點樣？神啊，當我哋睇見依家呢個世界嘅需要嘅時候，我哋睇見好多人佢冇盼望，我哋睇見好多人根本唔知道要點樣活落去，有好多人有疑問。神啊，我求你咧，俾我哋知道我哋點樣喺呢一個嘅世代裏邊去成為你嘅光，讓我哋知道我哋話在盡我哋嘅一生，我哋可以點樣去發力。神啊，求你去呢刻去啟示我哋。